唉，真係。嗰啲嘢我唔緊要啊。走啦，阿爺知啊。係啊，喂，改位一改。得你搞掂佢，你到時今晚做咩 ？OK， 唔該晒，Vicky。係。嗱，俾我頭盔你。Vicky，以前走嗰時咧，佢哋啲電單車、嗰啲摩托車咧，我唔敢坐後邊㗎，我驚㗎。好穩㗎開啫。係。講少兩句就穩啲。哇！嚟啦，嗰班友。唔係，我真係冇人識呢度啊！想我問嗰度。我公司喺呢度。哦，呢度。即係原先嗰個都喺呢度。唔係，我原先反聘嚟即係你退休之後。退休之後，我過咗嚟呢度。哦。咁你而家住邊度？我住康邊路咯，所以我搭你翻去就係。你住邊度啊？康邊路咯。哦，你一直都住倉邊路嗰度㗎？哦，唔使。你叫我喺條咁嘅細路入邊咧，我坐後邊咧，我已經怯地啦，仲要嗰條咁嘅大路過埋橋。唔怕，我過咗橋，我幫你兜入去。唔使，絕對唔使 ，thank you， 多謝。你好似我老公咁，好怕死。唔係怕死。明明咧，我係開得好穩陣，佢都話：啊，你部車幾穩喎！不過我都係驚，我都係。我都咁講。笑死我啊！喂，冇嘢保護自己嘅，知唔知？冇嘢嘅喎，打死都唔坐。咁啊，唔係1400米咧，我打死我都坐，我唔行，打死我都唔行。好近啊嘛，呢度一過去就係啦。我使唔使轉過嗰邊啊？你使乜驚啫？未到啊！未到啊！坐低啊！我要轉過去嗰度上去先到，你先到地鐵口嘛。我點樣嚟我都唔知喎。就賣咗你。唔係呢度，你真係可以隨時賣到喎，我真係唔知道，我完全東南西北方位都唔知。我頭先問嗰個人就係我就想知道咧，我坐的士咧，我去邊個方向？係嘛？咁我講條路名佢都唔識。佢唔識。啊！俾埋個手機佢睇佢都唔識。啊，對㗎。咁啊，事實我頭先嗰度有一個係又係98號喎。我嗰度66號咯。但係佢嗰度門牌寫住98號啊。佢停咗喺度，跟住佢幫我查手機，再查到然後再落去。哦，咁啊幾叻喎！你都識問。佢啊，個電雞佬幫我查啊。即係個電雞佬搭你嚟嘅。係。啊，犀利！咁冇計啦，咁喺門口咁啊。啲唔係電雞佬，啲係摩托車嚟嘅。電雞嚟嘅。唔係啊，摩托車嚟。哎呀，撞！哎呀！睇住你撞㗎啦。嗱，所以你老公話得啱嘅，知唔知？係啊，哎呀，真係睇住。哎呀，死啊！佢自己照撞嘅，本身都未開到去嘅，即係幫唔到。走，冇喐。我未頭撞。唉。慢慢嚟啊！千祈冇急啊！一急就會輸燈啦。佢自己開得快啊，睇住佢。係咩問題啊？車定電雞啊？係個電雞嘅問題。電雞問題。我都未到，佢自己就咩啦？邊個開佢啫？佢都未綠燈，佢照開，嗰部車又照過，咁咪撞咗。其實唔係撞得好犀利啫。OK 啦，選手爛腳實走，選手爛腳實走唔甩㗎啦。太搞笑。所以話咧，你老公講得冇錯。不過咧，我就慳翻嗰140米唔行啫。唔係你佢開得太快啦，嗰個人，嗰個電雞喎，又唔遵守交通規則。嗱，即係比如呢個紅燈，咁你做咩要過咧？咁你等多個陣咪得咯，傻更更咁唔等。咁啊，整定㗎啦，個人冇辦法。幾時開始啊？突然間咁多電雞嘅咧？多咗好耐啦，講真，因為咧太塞車啦，冇辦法。其實就係啲人硬係夾硬要急，冇辦法啦，幫唔到。咁啊，電雞方便好多嘅，特別嗰啲市區入邊咧，代步嗰下。代步好好嘅。冇啲電雞，個個揸部車你仲塞。係因為咧，佢係停車難嘅情況啦。呢個
你停車本身又難停，跟住你如果個個揸部車出嚟，路咪仲塞。我今日翻嚟都塞啦，今日喺珠海翻嚟。你去珠海我呢兩日陪阿媽出去啊嘛。啱啱今日翻嚟啫嘛，翻嚟嗰咩咁？翻嚟又趕過嚟呢度新車。咁佢話晚黑，咁我話晚黑睇下時間啦。咁啊點？我問咗佢哋，佢話你準備咩啦？飛走啦咁樣。咁我話不如要都係趕啦，我趕車嚟趕咁好趕啦。跟住佢哋話咁行都唔得啊，即係嗰兩條路都係。跟住阿爺之後就要好啦，我應該翻嚟冇入去嘅話，我得嘅。有任務就唔得。有咩任務咧？我有時會有即係要接待任務又唔得咯。哦。有時即係啲老細要陪啲人食飯。咁話時你仲要做到幾耐咧？自己諗住。我又冇打算喎，諗住我個老細請我繼續做咯。反正阿女又唔結婚啦，就唔使湊小朋友啦。咁你覺得喺屋企有咩意思啊？又仲做得啊！而家啲細路冇得講㗎啦，而家。係啊，佢都唔乜嘢。冇得講而家細路嘅嘢，一趟人唔同一趟人，係啊。過好自己就係啦。係啊，佢又唔咩喎。哇！你真係賣咗我都唔知喎，我見你又轉咗個彎，轉右彎。啊！你頭先唔係嗰日唔係咁嚟嘅咩？冇記住啊！晚黑而家黑咗，更加冇印象啦。係嘅，差唔多到地鐵口啦。呢條路叫咩路啊？你係想我送到你2號線地鐵口咧？唔使啦，昌崗就得㗎啦。還是係呢個地鐵？唔使，我昌崗嗰度轉好快。8號線咯。係啊8號線我轉，我人都係咁嚟嘅。因為前邊嗰個係2號線。唔使，我知道。我度係一過去就轉到啦。OK， 我前面。唔該晒，慳翻140米。所以我肥係有原因嘅。我真係好肥，我都覺得自己。OK， 喂。OK， 唔該晒。嗱，呢度入去啦。OK。好，拜拜。真係聽晚唔見啊，明年見。係咯，明年見。OK。